大家好啊！今日會喺屋企整個 pancake 嘅。呢個 pancake 咧，我哋首先會用呢一隻日本做嘅 pancake 粉啦。森永 pancake 粉。呢隻 pancake 粉咧，好多蛋糕店都有賣噶啦。後面有簡單嘅說明書。首先拆咗個盒先，係啦。咁入邊咧有2袋獨立包裝嘅 pancake 粉啦。今日咧我會用1包 pancake 粉先。入邊嘅 pancake 粉係足夠做8至到10個嘅 pancake 噶啦。根據說明書啦，首先咧就係要將啲牛奶同埋雞蛋咧就完全去撈勻先嘅。用牛奶嘅份量咧就大概係啲 pancake 粉嗰個份量1:1左右，100ml 左右嘅。然後咧就打2隻雞蛋落去，然後再打勻佢哋。好啦，差唔多勻勻嘅時候咧，就可以落啲 pancake 粉落去。呢包 pancake 粉入邊咧已經有啲糖喺入邊㗎啦，已經整好晒。唔需要再額外落一啲糖落去啦。將啲蛋漿同埋啲 pancake 粉咧就完全撈勻佢。用中火燒熱隻鑊啦。然之後咧就將啲 pancake 嘅漿倒落去。大概加熱3分鐘左右。到見到 pancake 咧有少少氣泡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將個 pancake 反轉。反轉嘅時候咧，你會見到個 pancake 咧有啲金黃色嘅顏色啦。然之後另一邊咧都係煮大概2分鐘左右咧，就可以食得㗎啦。呢個時候準備第2塊嘅 pancake。都係一樣加熱大概3分鐘。今次呢一塊 pancake 咧，我會加啲蜜糖咧，做一啲調味嘅。如果大家鍾意我呢條片嘅話咧，麻煩畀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多謝各位。